對對咧，而家我咧自從見到啲狗仔飲奶咧，對對夜晚都係咁樣㗎，係咩隻手咧咬住啲枕頭咧，跟住喺度拱下拱下㗎。係咩？咦？做咩你對佢上燈嘅？佢自己走過嚟咯。嗯。你又緊張啊！你飲到。有聲嘅冇執著。係啊，因為佢要拱阿媽個肚擠啲奶出嚟。係咩？係啊。主要係嗰度要做咩個手係咁要喐？因為要拱阿媽個肚咁樣擠啲奶。要叫佢跌落嚟啊！佢唔會跳㗎咁高。喂，跌啦！哇！哇！飲得幾快？對對嬲啊嚇！跌啦！飲得幾快？叫你飲貴喎，真係好插得喎！哦，咁用呢啲好過針筒啦，針筒仲容易漏啦嗬，佢針筒你唔知佢食得到幾多啊？哇！係啊，使唔使掃風啊？要啊！BB 食完奶奶咯〜